咗門口，咁咧睇一睇有幾多人喎。嗱，因為我個 mon 咧，遠嘅嘢睇得唔係咁清，所以要行埋去先至睇到。嗱，呢度綠色呢紮咧就全部都係人嚟嘅。嗱，而家啲全部都係有上線擺檔嘅人。嗱，呢隻咧就係佢哋啲寵物啦。有時而家啲人啲衫幾古怪。嗱，你見到我睇下，嗱，呢度全部都係人擺滿晒。咁可想而知咧，你可想而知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其中有一個角色係叫做雨靈，咁佢可以有飛嘅法術嘅。嗱，見到啲寵物啦，獅子啦，呢啲就係一啲叫做騎。跟住呢度咧，跟住你睇頭先另一個方向。頭先咧俾地圖你睇啊，頭先咧我咧就喺呢度入嘅，咁你見到我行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基本上咧全部都係人。而家我係即係行咗一段好短嘅路。通常咧，嗱，見到兩邊都係人，我望另一邊啦。嗱，呢邊都係人。嗱，呢邊你見到呢度全部咧，你睇下我講全部都係人嚟。呢邊都係。你睇下四邊都係人，啲人通常咧都會喺呢度擺檔。咁呢個只係一個，頭先咧我同你哋講咗，呢一個咧只係城嘅其中一個部分嘅喎。咁仲有呢度周圍都係人，同埋呢個係其中一個 server。呢個 game 咧總共咧，我想出去睇翻有幾多 server，但我要睇翻，但係呢個只係其中一個啫。嗱，咁我跟住同你繼續行啦。嗱，你見到喐嗰啲咧，嗱，差唔多全流，你可以話啦，冇咁多人玩緊啦。咁你見到其實喐緊嗰啲咧，咁咧就全部都係已經係玩緊嘅啦。如果唔係都幾難咁喐緊。咁同埋咧有個功能你可以望一望咧，睇一睇周圍嘅玩家嘅。哇！你睇下，由呢個啲開始數，嗱，呢度，你睇下個 server 都喐唔切啊！係啊，呢啲係周圍嘅玩家，呢啲只係其中一個框住嘅，都未有乜嘢。有幾多人？仲有幾得意嘅。嗱，我見到飛嘅雨雲我哋，係啦。跟住咧睇下啲人嘅裝束啦，通常啲男嘅都會普啲嘅。嗱，啲男士啊，見到啲男士行緊埋嘅。嗱，呢啲通常都正常，我哋 zoom 近啲睇啦。但係啲女士咧裝束我哋行㗎啦，其中一個行埋去睇下先。嗱，紫色呢個，你見到我個樣。嗱，嘅紫色呢個裝束啊，着咗燈呢個咧，通常啲女士咧好得意嘅喎，都係咧着到好性感嘅喎，唔知點解。咁我就 zoom 近啲睇下啦。唔知佢知唔知我睇緊佢？嗱，係咪？嗱，你其實咧，基本上啲衫咧就唔係全部都咁性感嘅。咁我哋咧有個乾坤袋，咁裏面咧就係賣衫嘅主要。咁可以開嚟睇下啦。縮咗先。咁有個時裝部分嘅，咁女子上衣啦。咁女子上衣咧見到啦，穿唔穿到啊？嗱，見到長袖嘅喎，其實係有，同埋一條過嘅裙啦。嗱，呢啲都係上衫嚟嘅，即係呢個起碼都有得遮下個肚啊，遮下成啦，係咪？嗱，一咁性感嘅泳衣咧，其實咧為數係唔多嘅。仲有其他旗袍啦，仲有呢啲啦，百花神上衣啦，即係好得意咯，個網絡文化，我覺得同埋好得意嘅喎。你睇下咧，其實我都唔知啲角色咧係男人整定女人整。
佢哋咧好突出自己嘅身材，見唔見到啊？即係正常咧，其實我呢啲咧已經係叫做唔係好誇張㗎啦，係即係我呢個角色咧已經唔好誇張啦，即係比較下，呢亦都係一個比較特別啲嘅網絡文化咯。咁呢個就係個程度啦，睇下仲有啲咩睇先。嗱，見到呢啲藍色嗰啲咧就係飛嘅人啦。嗱，我哋睇下另一個女，睇下個女係咪睇個女仔先。嗱，呢啲衫，呢啲咧就比較正常啲啦，同埋呢啲衫有啲衫咧其實唔好揀嘅，譬如呢件我而家着緊嗰件咧，其實都唔係我自己揀嘅，都唔係我自己揀，因為佢咧個遊戲裏面真係。咁啲裝備嗱，佢有啲裝備啦，呢啲全部其實都唔係我揀，我冇得揀款嘅。咁我只係選擇究竟我可以防衞有幾多級咧咁樣。啲鞋啊，全部都唔係我去。頭先嗰啲就佢哋會係佢哋自己揀咯，同埋佢哋可以揀咧。嗱，頭先我個呢個包包裡面啦，可以揀究竟係咩模式咁樣嘅。咁佢哋頭先揀嗰個應該係時裝模式啦。如果時裝模式咧變咗好似我而家咁樣啦，因為我冇買衫，所以就冇嘢睇啦。佢哋有啲有買衫，頭先見到啦，譬如買泳裝啊，買啲比堅尼嗰啲咧，咁啊見到係比堅尼啦。分佈上嘅一定係錄完啦㗎。